張生今日去邊啊？喂，今日約咗朋友上嚟深圳食飯，咁啊近緊俾佢洗個牙先，開始有啲牙石，洗個靚牙先。Go！哇，真係超方便喎！喺羅湖火車站嗰度行過嚟，只需要5分鐘。如果跑步啊，1分鐘就到添啊！我而家即刻入去啦，Go！歡迎光臨啊！我上嚟整牙，喂，呢個環境幾舒適喎，上到嚟7樓呢。Hello， 靚女，約咗整牙嘅。係啊，我姓張嘅，好唔該你。咁我哋後邊收埋坐下。好，OK， 唔該晒。幾好，識講廣東話，幾好啊！呢度仲有紅糖醋杞子飲喎，免費嘅喎，免費嘅係啊！如果有朋友上嚟整牙，仲可以坐喺度梳化度慢慢行下等下，係啊，非常之好。啲環境都幾靚嘅，啲醫生啲牌啲證書喺晒度。哇，都好大喎！好多間房嘅，好冇咗啦。咁啊，呢間係我哋嘅 VIP 房啊，喺度等醫生。醫生，我係洗牙醫生。啊，你係洗牙醫生哦，你就係，咁我就直接坐落去啦。好。咁佢而家就比較緊張啲啦。我唔緊張嘅。佢比較少接觸異性嘅咯。跟住整咁樣洗啊，都好細心啊。即可以洗得甩添，即可以睇得到嘅嚇。不過牙係面嘅，即係我哋一般唔使呢個洗法呢個面嘅嚇，所以都會殘留少少。好。我同一家先嚇。稍微執過嚟少少啲氣涼氣啦。婚紗就係洗啲滋養劑啊，啲咖啡漬冇曬。香港洗咧反而冇幫我鏟走啲咖啡，冇洗花嗰個動作。咁而家咧乾淨咗多啲罅啲咧。而家咧我哋準備開始洗牙。即係拋光。哦，牙齒都可以拋光磨光咁樣。佢洗完係開始點啊？乾淨晒，好乾淨喎。係啊，之前香港咧冇幫我洗嗰啲咖啡漬咧，呢度都幫我洗走埋。因為佢呢度咧有洗牙石啦，套餐仲有洗沙啦，同埋拋光嘅，所以做晒3樣嘢先168蚊，真係抵到爛啊！真係。喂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呢個電話 contact 佢哋可以 booking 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食飯啦。